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地方係東山口，咁啊接落嚟2集影片，我會喺廣州老城區呢度行下嘅。第一集我哋嚟東山口，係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過嚟呢邊嘅，因為太多細節我唔想喺度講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咁呢個鐘數呢係2點45分，咁喺我面前呢就係東山口市場，或者叫東山肉菜市場啦。咁佢哋呢度已經改造到好靚噶啦。嗱話說係咁嘅，其實咧我無論平均每3個月我就會過嚟呢度拍攝一次嘅，真係早個月我都嚟過嘅。因為各位觀眾要求實在太過緊迫啦，要求亦都比較強烈啦，咁啊所以我今日再次過嚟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唔會從咗好短期去拍攝唔同嘅題材嘅，咁啊今日有啲咁多例外，我哋重點係培正2馬路嚇，我應該冇讀錯吧？咁至於面前呢個東山肉菜市場，嗱3句不離飲食啦嚇。喺附近咧，其實好似大嘅酒樓啊，其實冇。原先我嘅計劃咧係諗住同個老婆朝頭早過嚟飲完茶，然之後拍攝嘅，咁順便睇啲同學仔翻學啊嘛。但係揾咗好耐，只有呢一個係啊，只有呢一個。我諗呢個都唔需要我同大家多介紹啦，係咪？啱先咧，我停咗架車喺東華西嗰邊啊，咁啊落車嘅時候咧，嗰幾個阿伯啊喺度傾偈喎，嗰啲老人家喺度傾偈嘅。咁佢就話：A 嗰個阿伯同 B 嗰個阿伯問我，佢話：呢度附近邊度有好嘢食啊？咁啊 B 嗰個伯就話：梗係廣州酒家啦，係咪？不過而家早咗啲喎，5點半先開門㗎嘛。喺我嘅理解裏邊咧，東山口係分咗2大部分嘅，一個係我剛才就喺前邊呢度畫開一條線嚇。剛才行過嗰部分咧，主要係飲食嘅為主啦，有市場啦，有東百啦，也有其他好多小型嘅小食店嘅。咁啊過咗呢條路之後咧，前邊就係東華西路啦嚇。過咗前面呢度，再往前行咧，其實就係會去到好多旅遊景點嘅地方嘅。啱先我嘅車就停咗喺呢度啦。咁咧，即係話講唔講又講，咁啊有咩好嘢食咧？嗱，前邊呢度有一間，今日我就未必食到，嘅天氣咁鬼凍，係咪？海南純椰奶清補涼，嗱我真係諗唔到，啱先我停車咧，我都想入去食㗎啦。我真係諗唔到，原來佢哋仲有開住門㗎。話說早2到3年之前啦，曾經同老婆嚟過呢度㗎，當時已經喺呢個餐廳食過一次，好似當時仲拍咗條片㗎，非常之好食，而且價格一啲都唔貴，強烈建議大家翻到嚟可以試下。我曾經去過海南島旅行嘅，個味道係相差無幾嘅咯，呢個值得一試。啱先我哋就喺呢度落嚟啦嚇，畫咗呢條線穿過東華西路之後咧，一路繼續往呢個方向行，就係好多旅遊嘅景點，譬如可以有歷史嘅建築物啊、拍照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啱先我話嗰2個阿伯喺度傾偈，話有咩好嘢食啊？其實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就喺度佢哋就喺度聊天。而家喺東山口咧多咗好多呢啲咁樣我哋會叫口袋公園啊，即係佢係冇閘嘅，專門其實就係俾啲老人家啊、街坊啊坐喺度吹下水咁樣嘅啫。嗱，喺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我亦都同大家講過啊，面前呢個小官園酒店，我係知道佢好出名嘅，我係知道佢好有悠久嘅歷史嘅，但係我哋呢啲後生咧、後輩咧，同佢冇乜交集咯。雖然知，但係冇交集。咁啊，而家睇上去咧，其實酒店好似好冷清啊，可能產權嘅問題，佢哋不能出租吧。但係小官園酒店都仲係喺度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喺手提電話上邊查咧，嗱佢呢度嚇2010年曾經裝修過嘅，然之後全部都係滿房㗎。咁講明其實佢係冇可以喺裏邊住到房㗎啦。裏邊房間就係咁嘅格局啦。即係我就梗係未住過啦，係咪？都係一啲比較傳統，好似以前招待所咁嘅形式㗎咯。
嗱，一轉到過嚟新河浦呢邊咧，成條路就已經變得好安靜，同先頭嗰種繁華景象咧就完全唔一樣啦。咁喺呢度已經可以見到有不少嘅民國風嘅建築物啦。咁至於面前見到呢個咧就係新河浦涌啦。我記得上次過嚟直播嘅時候咧係封住個門唔俾人落去啊。但係嗱，而家見到下邊係有人喺度散緊步喎。咁封住原因嗱，我估嘅啫嚇，驚啲市民浸親啦，係咪啊？不過咧嗰啲水真係腳眼咁多嘅啫，都係穩陣為上嘅。住新河浦路呢度一直行，喺前邊培正路往左邊轉嘅。去到培正路亦都會見到好多學校啦，只可惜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同學仔已經翻晒學啦，放學又未夠鐘喎，因為而家差唔多3點啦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地下咧有好多木棉花，咁同埋咧地下隨手都已經可以執到木棉花啦。我上星期咧去沙面拍嘢嘅時候咧，最尾我咪仲懶咁興奮，哇！我見到今年第一部個木棉花，其實原來已經有好多噶啦，講明夏天就嚟到啦。其實咧相比之下咧，我反而覺得新河浦路左邊呢一邊嘅屋咧係更有歷史感嘅，更規劃得更好。咁有好多都係有居民喺度住緊嘅，譬如話前邊呢一間亦是如是啦。咁依家咧東山口啊，因為佢有好多好有民國風嘅建築物啊嘛，亦都有好多年輕人專門過嚟影下沙龍啊、拍下照啊咁嘅。譬如話前面一個啱又俾人影張相啦，哇！睇上去呢度好似冇人住喎，我哋都過去八下先。嗱，見到係有停住部車喺度嘅，同埋嗱，而家古舊建築咧，上次喺沙面嘅時候睇唔到啦。嗱，佢呢度越秀區傳統風貌建築推薦名單，佢會將呢度推薦為一個傳統風格嘅民居啦。咁如果認定咗嘅話，你係可以表態㗎，係啊，請業主表態。如果你係認定咗嘅話咧，其實係你要裝修啊或者各種咧，都係要通知佢哋嘅咯，係啊。咁如果唔係就裝個空調都唔得，其實就幾麻煩。但係有啲傳統嘅建築物係要保留嘅。啱啱我哋行過咧，嗰個叫做恤孤院路啊，因為唔知點解咧，我成日讀地名咧，我係傻，我成日會調轉啲字嚟讀噶。我係學好長一段時間咧，讀咗孤恤院路啊，真係黐黐地嘅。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先至俾觀眾糾正過嚟，唔係咁讀㗎，唔係咁讀㗎，都會幾肉酸啊！再往前行少少就會去到培正路啦。咁我認為咧，東山口呢度嘅核心咧，培正路亦都算得上係一個嘅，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學校啊嘛，培正中學啦、培正小學啦，同埋七中嘅。嗱，前邊又見到有啲年輕人喺度拍緊照啦。咁一路往前行咧，係大韓民國臨時政府舊址，同埋有好幾個園啦，竹園啊、簡園同埋腎園嘅。咁因為我對於歷史嘅認知咧就好渣嘅啫，而且我個頻道一直都唔係嚟講歷史啊，講下佢有咩古仔啊，3000年前之前係點啊，經過咗500年啊嗰啲，我怕咧大家聽見我講呢啲咧會發笑啊，咁所以其實通常我影片好少會涉獵到嗰啲，通常都係講翻而家佢發生緊咩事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剛才提及過嘅大韓民國臨時政府舊址啦，我係要行入去嘅。而家咧佢係有人喺度居住緊，唔知道係啦，就係正前方啊。咁如果我入去俾人拚走咧，就唔知點辦。我亦都只能喺呢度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睇見佢呢度係一個3層嘅建築啦，裏邊係有人喺度住緊嘅。嗱，根據資料顯示咧，我哋剛才所講嘅大韓民國臨時政府舊址咧，其實就係前邊呢棟黃色嘅屋啊。咁佢都仲係民區嚟嘅，實在萬都諗唔到啊。呢啲資料咧，其實我都係網上邊揾嘅啫。如果唔係因為拍攝咧，我都唔會嚟到呢度睇見咯。哇，原來係咁喎。咁呢間屋咧，嗱睇下嗰啲燈咧，仲係以前嗰種好舊式嘅街道嘅燈啦，平房瓦頂屋。佢咧連門口嗰個牌啊都係冇説明到嘅。
咁又咁好嘅，其實等下首先咧民居繼續可以使用而冇作為一個博物館咁樣樣啦。我繼續往前行，喺我右手邊就係培正一橫路。咁至於左邊咧，就係因為其實我都係睇住手提電話地圖嘅，我唔係好熟嘅嚇，老老實實啦。左邊咧係可以去到一啲紀念館嘅。咁我曾經喺上次直播嘅時候咧係行過嗰條路，反而培正路呢條路咧係行得少啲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就行翻呢度。我喺前邊往右轉，培正二橫路。我睇見呢個咧係一個網紅景點嚟嘅，因為佢有少少斜坡啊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影相係超級之靚，係可以影到整個東山口咧反映晒各種建築物出嚟嘅。除咗後生仔多之外咧，其實都有一啲叔叔阿姨啊專門過嚟影翻沙龍嘅。尤其面前呢幅咁靚黃色嘅牆咧，係一個好好嘅背景板嚟嘅。因為通常咧用黃色咧係冇咁容易黐底嘅。通常你好少會着到咁黃嘅衫噶嘛，係咪？而且啱啱好呢個位置咧係有嗰啲影啊，大家睇唔睇到有啲影打落嚟咧，超級靚。就算我呢個咁嘅細攝像機影出嚟咧，都好有質感，係咪？好，睇完人哋影相，終於嚟到戲肉嘅培正二橫路啊！我真係失敗啊！咁喺左邊咧，因為我上次經過啊嘛，我記得培正小學啊，係啊，嚟到呢度咧係已經入到好多學校嘅核心啦。喺我正前方呢個就係培正中學啦。而家聽到好熱鬧嘅咧，剛好就對住培正小學嘅學校側邊嘅。我哋會喺呢度附近行下，呢度亦都係有人喺度影緊相嘅。咁喺街上邊咧，亦都見到有唔少嘅建築物啊！好明顯呢啲屋咧都肯定唔係80年代起㗎啦。我有理由相信咧，雖然譬如話右邊呢一間咁啦，更為古舊。你睇佢嗰啲窗，正如我剛才所講過啦。如果你嗰間屋變成咗有歷史嘅建築物之後咧，窗都係唔換得嘅，唔好意思，裏邊係有居民住緊嘅。咁反而左邊呢間咧，就會似乎歷史短啲啦。咁佢就可以喺我邊掛冷氣機啊，係唔需要申請啊，報備各種嘅。咁但係面前呢間屋咧，門口都係有鎖嘅，就唔似以前咁自出自入啦。裏邊可以想像到呢啲磚屋咧，裏邊咧到夏天嘅時候係好涼爽嘅。唔知大家以前有冇住過呢？繼續沿住學校嘅側邊往前行，咁前邊亦都見到有一間居民樓。咁因為係喺學校附近啦，所以佢哋都會有好多託管啊。託管即是話有時候咧學校中午唔似我哋以前可以搭食嘅，咁依家咧係限制咗名額嘅。咁然之後唔可以搭食咁，但係你可能住到去好遠噶嘛，同學仔係咪先？為咗嚟讀呢間學校，真係不惜代價噶啦嚇。最好嘅喺齊呢度。咁咧冇理由要個僆仔周街走去飲食噶嘛，所以就會衍生咗好多呢種託管嘅服務咯。裏邊都係會有老師啦，會有甚至乎可能會有輔導添嘅。不過中午就可能會少啲，都係食飽瞓咁就算數噶啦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培正二橫路。咁然之後，依家廣州咧就好多咗呢一種垃圾投放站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我記得我小時候咧就係有人上門收垃圾嘅，咁但係當然你俾錢啦，還為工人收。久而久之就冇咗呢種服務啦，咁就等居民自己攞落嚟呢度掉垃圾，咁佢哋會固定時間清走嘅。但係其實咧有啲人係會唔係幾守規矩，大家睇見啦，係咪？佢會錯過咗投放時間，咁係咯，大家盡量遵守啦。咁至於我左手邊咧，哇！呢個都有情懷嘅，對於我嚟講係廣州咧，咪以前有好多共享單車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家公司叫小藍已經執咗笠噶啦。諗唔到呢度仲有一部咁完好嘅喎，好似未踩到嘅，踩唔到嘅啦已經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就嚟到培正二橫路16號，亦都又見到一間
有民國風嘅屋啦，真係實在太多啦呢度。怪唔得咧咁多人過嚟呢度影相啊、拍照啊，因為你喺國內嘅話咧，其實好似類似咁樣咁有民國風嘅屋咧，實在真係唔多嘅。但係廣州就沙面島啦，但係沙面島上次同大家去過啦，睇見其實咧影相，我覺得就嚇呢度會好玩好多嘅，係啊，因為佢係會更有層次感。每間屋有唔同嘅高度嚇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咁，又有新派少少嘅啦，亦都有呢種舊派少少，有斜坡有層次感，咁樣一影相起身咧就會好靚噶啦。咁啊，培正二橫路我哋差唔多行完啦，嚟到20號係前邊往右轉就會到行文成條培正二橫路噶啦。呢條路咧唔算太長，但係咧都有好多類似呢一種咁樣嘅有歷史風格嘅屋啦，佢有大門啦，裏邊可能係會住幾戶人，但係當然面前呢個嗱，我估嘅咋，應該係一夥人嘅啫。哇，住得呢度真係威啦！其實咧近呢20-30年咧，廣州發生咗好多變化啦。咁好多地方亦都變靚咗、變新咗，亦都有好多古舊嘅建築物保留咗落嚟嘅。咁東山口呢度亦是如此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好多地方已經修整過，譬如話大家睇下地下馬路就知道，以前我可以保證肯定係冇咁靚嘅，呢啲都係重新修整過嘅啫。好，咁啱啱就行完培正二橫路啦，一牆之隔就嚟到培正中學，大名鼎鼎嘅培正中學啦。咁之前亦都拍攝過啲學校，就有觀眾對我嘅意見提出好多自己嘅睇法啦。咁我諗培正中學呢度應該算得上有名校啦吧？係啊，呢度唔係名校都冇乜名校啦，廣州。培正中學，我好有幸10多年前入過去一次，裏邊非常之大，好正，係真係唔同嘅。咁我亦都入過其他嘅一啲名校啦，譬如話執信中學啦，嗰陣因為工作關係有幸。咁相比之下，我更喜歡呢度裏邊嘅氛圍。執信好似細啲，俾我感覺，但係培正中學呢度咧就更闊落啦。嚟到呢個鐘數，同學仔已經喺度上緊課㗎啦嘛。我原先係諗住佢哋返緊學嘅時候過嚟嘅，不過後尾諗過下都係算啦。學校裏邊非常之大，而且咧亦都睇得出佢學校嘅教學樓咧，亦都係呢一種咁古舊嘅風格嘅建築啦，紅牆綠瓦。跟住一路沿住呢條路行落嚟咧，仲見到有一棵咁大嘅木棉樹，上邊有做架無人機添，真係勁啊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幾大棵木棉樹，仲啱啱又跌咗一個木棉花落嚟啦！呢種景象咧喺廣州咧，我諗唔到咁早就已經見到啦。今年其實今日天氣都仲幾涼㗎，今朝早咧都仲幾凍，但係嚟到呢個時間咧就20幾度啦嚇。前邊煙燻爐。啱啱同大家行完培正中學，一步之遙隔離七中，係啦。咁七中亦都係同培正中學差唔多咁嘅風格啦。亦都係紅牆綠瓦嘅。咁反而我覺得咧呢度條路會更窄咯。大家見到係咪？原來因為咧培正小學啲同學仔小學雞啊嘛，小學雞梗係早放學嘅。而家3點半已經開始有家長喺度排緊隊準備接細路仔啦。我哋就睇埋隔離七中。喺我面前嘅就係七中，廣州市第7中學。亦都係廣州一所名校啊！呢所應該都算得上名校啦吧？係啊。正所謂喺東山口呢度咧，都冇乜邊間學校特別差噶啦。
OK，咁東山口培正路、培正二橫路呢度呢，亦都同大家行過啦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